屬豬嘅朋友喺馬年裏邊咧，會有粒星星咧喺度照耀緊你。嗱，呢粒星好溫柔噶，就好似你嘅父輩啦，同埋媽媽嘅嗰一代人啦，對你嗰種呵護啊。咁喺年中啦，你會遇到一啲困難同埋問題，你都會得到身邊嘅朋友俾你一啲好關鍵嘅建議噶。嗱，有人撐你啦，成個人咧感覺到會力量十足啊。做嘢方面咧就要注意啦，多啲同同事啊、客戶啊、上司嘅關係咧就要搞好啲，尤其啦有利於團隊合作。融洽嘅關係啦，尤其有利於你去做事情同埋做工作㗎。嗱，記住啦，有陣時會心煩氣躁啊，有時會衝動咁樣使錢嘅喎，會令到咧無啦啦又會使咗啲冤枉錢啊。如果你係想話，突然會唔會好彩，會揾到啲意外嘅收入啊？咁你就諗多咗啦。你諗下，個個咁容易揾錢，就唔使咁辛苦做嘢啦。特別有一個。喺馬年裏邊咧，出外咧亦都要小心喎，尤其揸車嘅朋友唔好開太快啊，安全至上啊！一個急剎車唔小心就會冚親個額頭添。嗱，記住啦，慢慢嚟啊，淡淡定定先至有錢剩啊嘛！過馬路啊，或者行夜街啊，唔好掛住睇手機啊，唔覺意仲會整親同埋冚親添。嗱，所以咧最緊要係安全同埋做事情要專注啲啦。感情方面啦，咁啊有一粒星星咧，亦都喺度幫緊你喎。頭先講咗啦，又溫柔又撐你嘅星星啊！代表住咧，令到已婚嘅朋友可以有穩定嘅感情關係。嗱，即使啦係拍緊拖嘅伴侶都好啦，今年都會比較和睦噶。嗱，今年記住咯，單身嘅朋友唔算係好旺桃花嘅一年，但係同人相處都會俾人哋一種好舒服嘅感覺。感情係需要培養嘅，千祈唔好心急，慢慢大家就會發現到對方嘅優點噶啦。嗱，今年馬年啦，咁啊祝福屬豬嘅朋友，2026年前程似錦，馬行吉運。